今日介紹咧就係咧，我哋咧鄉下有一道咧蒸豬肉雞蛋蒸肉餅。呢個咧山水節8實咧都食得嘅，都好中意食嘅。以前咧我阿嫲啊阿爺啊嗰時咧好中意整呢道餸咧俾我哋食嘅。以前咁講啊，當然啦，以前咧條件冇依家咁好啦嚇，當然唔係話餐餐食嘅嚇。我一個月可能咧1次半次咁樣咯嚇。呢個基本上廣東人屋企都會做嘅菜嚟㗎咯。誒唔係喎，呢個反而我覺得佢少嘅喎，因為雞蛋。不過我哋今日咧加個瑤柱落去咁樣呢個五花腩呢個梅肉，中意半肥瘦又得。咁你中意3、7啊、4、6啊、5、5啊都冇乜所謂嘅。瘦肉標個7成，呢啲咪3成咯。4、6嘅咁樣，你咪呢個4成，呢個6成咯。咁啊，首先嚟講，你喜歡嚟講5或者4、6啊？我中意4、6。4、6。OK，咁我哋就玩4、6啦，好嘛？好，你做翻你平時咧？你通常建議係做咩㗎？我都係4、6到啫喎。你唔係話5嗰啲嘅？冇所謂嘅，因客而定㗎嘛。嗰啲客中意瘦啲咪瘦啲，中意肥啲咪肥啲咯。咁啊，通常嚟講我啲咁樣嚇，係咩？咁樣。好，起咗啲豬肉先，咁樣嗱，一樣咧切住皮咁咯。嗱，啲肥瘦均勻啊嚇，咁樣係。我首先切咗佢先。我今日唔等你喎，點解趕住啊？唔係，我唔今日。呢個好靚啊！呢個五花腩，哇！呢啲五花腩咧，喂，攞嚟炒咧，炒好正喎，知唔知啊？佢肥瘦均勻啊！呢啲攞嚟炒辣椒啊，炒涼瓜啊，真係冇得比。我想問我哋用絞肉機絞同埋手剁有好緊啲。嗱，首先我哋切完片咧，切碎嘅先，咁樣咯，切碎少少先剁佢，因為頭先多個頭咧，咁你咪咩咯，揦起少少先。咁平時出去食，如果比較粉嗰啲感覺，係唔係就係機啊？我哋唔夠膽咁講，有時咧可能咧佢猜得唔好都會咁。即係落啲粉太多。唔係，佢即係佢突嗰時啊！等我轉頭解釋俾你聽。好係咁樣嚇。嘢就得咁樣，即係好似得喎響嘅喎，得唔得？得嘅，煩啲。你數下佢心目中有冇100零下得㗎啦。咁樣，如果你雙刀咧，好似我咁嘅雙刀咧，咁啊快好多啦，係嘛？不過啲剁肉餅咧，你唔好又唔好太過碎喎。太過碎嗰度咧，反而唔好。咁樣咯，又可以咁樣。咁樣。雙刀寶哥。喂，搞掂到咯喎。都好啦。哎呀，哇！你知你估即係喂人哋啊？呢個餸我成日都做得唔好衰。呢個做出嚟啊！擔保你食飯都食3碗啊！首先我哋調咗味先，鹽係咁多啫，匙羹仔嗰啲細嘅匙羹仔咁多糖嗰度俾多少少糖，平面地1匙仔少少生抽1湯匙度咧，少少魚露豬肉有酥味咧，少少嘅胡椒粉咁整體唔係落好多味喎。唔使嗱，少咗咯。係啦，咁你首先嚟個猜勻佢先。係戴手套啊咁。戴手套係啊咁啊，係咯。如果你比如講你猜蒸肉餅咧，你一定咧打到個起膠咁樣喎，咁你先得嘅喎。即係意思就係你頭先講嗰啲。點解會散咧？點解會粉咧？因為佢猜得唔夠啊！即係你咁樣捏佢咁樣轉頭咧咁樣基本上咧你基本上嗱，你猜到起膠咧咁講佢唔會跌落嚟嘅就算咁樣就算起膠嘅咯。唔係，即係當然啦，我即係講如果你起到夠膠質咧，佢基本上唔會跌落嚟嘅。依家都未得。
因為我哋今日做呢個嘢咧，唔需要好似咧黐到咧一揼落去個碟嗰度咧黐到咧好即係好似好膠質咁樣嘅，唔需要嘅。今日咁樣，即係因為我哋今日係瑤柱雞蛋蒸啊嘛，即係你比如講你叉月餅嗰啲係咁樣啦，你要一定咧喺屋企咧咁樣咧揼橫佢，咁樣係咁樣嗱咁樣咁樣順我咁樣揼。咁樣咯，人生咪差啲飛咗出去？係咪差啲黐住個手套？係啊，咁樣嗱，佢呢啲咧出嚟嗱，你睇下，佢呢個肥瘦均勻咯，嗱，你啊，係嘛？係如果你俾我喺屋企嘅，唔中意咁肥嘅，唔中意咁肥咪5咯，依家64啊嘛。係啊，係啦，咁樣咯，依家基本就得噶啦，嗱，係嘛？係啊。跟住咧，你中意，比如咁講嚇，我中意啲雞蛋啊，雞蛋多啲香啲嘅，滑啲嘅，你咪打多幾隻雞蛋。翻你打雞蛋嗰時小心啲咯，我哋咁樣打咗先，做隻打咗佢先，咁樣落埋落去先，即係你中意雞蛋多啲嘅，就落3隻，你中意咧實啲嘅，點解啲實啲咧？即係肉餅啊，豬肉咧實啲嘅。實啲嘅嗰啲嘢嘅，你咪落少啲雞蛋咯，咁樣，咁你依家時候咧，你加咗啲雞蛋落去嘛，加咗啲雞蛋落去，可以咧略為加少少，再加多少少鹽味嗰啲鹽，好少啫，好輕微咁得啦，又可以少少糖咁樣咯。你加多少少落去，因為嗰個量多咗嘛，係嘛？係啦，冇錯，因為落咗3隻雞蛋啊嘛。你平時都有落嘅係嘛？平時都有，不過平時唔會咁多。咁你咧，你中意嘅可以落少少花雕酒。花雕就會提升嗰啲香味啊。咁樣可以咧，順住呢個方向，隻手咁樣，咁樣佢好好食嘅。有雞蛋啊，嗰啲雞蛋嘅香味，肉嘅肉味，瑤柱嘅鮮味，佢三體集中埋一齊，所以咧，無論小朋友好，甚至乎咧老人家都好，佢食完之後咧，佢覺得好開胃嘅。如果佢一愛上咗佢啊，你就不得了啦！話俾你聽，成日都要多係咪啊？係啊，冇錯。如果唔想得嘅，可以過嚟揾我。不過要提前講我喎，跟住咧，我哋猜襯我啲瑤柱啦，係咪？啲瑤柱咧，你可以提前嘅浸咗個半個鐘頭到，再蒸佢，蒸半個鐘頭到，啲瑤柱夠腍噶啦。嗱啲瑤柱，哎呀，頭先唔記得咗，俾你睇下，好大粒嗰啲。咁啲瑤柱，咁你自己猜襯佢咪得咯？咁樣你可以咁樣嘅，可以撈埋落去，撈埋到更加好。點解咧？嗰啲瑤柱咧，同埋啲豬肉啊、雞蛋咧，混埋一體。咁你咧，如果你比如講屋企請客嘅，咁你可以咧，留翻少少，留少少得噶啦嚇。咁你猜勻佢猜到佢入去啦嚇，啲瑤柱猜到入去咁倒埋落嚟跟住咧，你用個隻手輕輕地撥開佢。攤薄啲咁樣咁樣跟住咧留翻少少瑤柱咁樣，使咪咁易？省佢面你裝飾如果你俾我講，哎呀，我可能會怕腥啊，或者點樣都好，係咪先？切少少薑絲，咁樣切少少薑絲，擺埋落去，搞掂。我哋阿媽阿婆嘅年代嗰時咧，小朋友咧，咪嗰啲咧切嗰啲藥碎咧，得啲藥碎啊，嗰啲切得好幼細嗰啲菠菜啊，咁樣煲啲粥仔俾啲小朋友食咧，都好營養噶。菠菜有鐵質噶嘛，嗰啲我以前食嗰時咧就係雞蛋蒸嘅啫，冇瑤柱嘅啫咁講。咁我今日你個意思就係咧，加啲瑤柱落咧就更加個味道啊，更加鮮味獨特。OK。好，我哋擺落去蒸。
嗱，如果你好似依家咁厚咧，咁厚啊，喺屋企蒸咧，起碼嚟講要12-13分鐘。甚至乎你自己試下，如果唔係咧，你蒸多15分鐘都得，咁樣嚇15分鐘啦。好即係豬肉蒸熟啲冇問題嘅嚇。哇，不得了啊！不得了啊！我哋起咯喎，起啊，好啊。咁你上面有少少水咧，你可以倒啲水佢，因為佢始終有啲盜汗水啊嘛。嗱，跟住咧，我哋係可以擺翻啲咩嘅？擺翻啲葱花上去。你中意多啲葱，咪多啲香啲咯。跟住我哋燒油，係啦，咁樣。跟住咧，你有啲海鮮豉油，你咪俾少少落去。你自己因住個適量。我哋今日介紹咧就係瑤柱雞蛋蒸肉餅，老少咸宜都得啊嚇，尤其小朋友咧，哇，非常之正，一流，冇得輸，冇得又冇得輸。肯定冇得輸啊！呢個我都想食。